1蚊一袋，呢啲唔知咩骨，等我問下佢先。Excuse me, sir. What kind of this pork? Lamb. Oh, thank you. I want a pork bones. 呢啲係豬骨，2磅半。OK， 2磅半1 kilo。買啲豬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無青金藍排骨湯。我呢個排骨咧響街市買嘅，2.5英鎊1公斤。咁我呢度600克，買咗1.5英鎊。店主咧問我切唔切，咁我就想專登 show 俾你哋睇，就唔切嘅。咁我翻嚟先自己切。呢個無青金藍咧，我買翻嚟嘅估計佢咧係2公斤。其實正確佢係1.5公斤，咁我今日就用一半，用700克嘅，加多一條9葱同埋1片薑。我喺英國咧煲得最多嘅湯咧就係呢個無青金藍，佢咧有好多好處啦，可以清熱排毒啦、減肥消脂，對心血管疾病啊、抗癌啊都好有好處嘅。咁你可以當佢係老火湯咁，用排骨啊或者豬骨咧煲佢1個半至2個鐘，可以加啲粟米啊、陳皮啊或者蜜棗嘅，又或者咧你淨係用豬骨煲佢1個鐘都得。咁我今次咧就呢條9葱咧，我就會最後5分鐘先落，當蔬菜咁。佢係冇乜葱味嘅，有少少甜味。排骨出一出水，俾啲薑、葱。呢個咧無青金藍咧，佢外形咧係有啲似紅菜頭嘅，咁樣佢係好硬嘅，你哋斬開嘅時候咧就要小心。呢個9葱咧，如果佢有葉咧，你係要搣開佢洗乾淨，因為嗰啲葉咧係會藏咗好多泥嘅。咁我呢條咧就係冇葉嘅。水滾之後咧，就俾我哋出過水嘅排骨，無青金藍，1片薑，
再次滾翻咧，就轉小火煲佢1個鐘。如果中意飲老火湯嘅咧，可以煲佢個半鐘或者2個鐘。呢個韭葱咧，我就落咗去煮咗5分鐘，俾適量嘅鹽。